奧馬丁用盡全身嘅力打落去，搞到自己都失咗平衡。唔知係咪個徒弟嘅功力深厚啲呢？仲要打，捱唔捱得住啊佢？馬來神功有500幾年歷史嘅啦，一直流傳到今日，當然係有佢嘅價值啦。一個未曾接受過訓練嘅人，最低限度都會斷幾條肋骨，而且仲可能會內傷添。莫利沙又點呢？佢痛唔痛呢？如果話一啲都唔痛啊，簡直係冇可。不過而家嘅門規已經冇咁嚴啦，所以就多啲人有機會學到呢種神功。哇！學習神功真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。你哋睇下阿武個心口嗰啲傷痕，你哋就知道係幾咁辛苦。佢經過咗咁，佢都無動於衷啊！你哋話佢似唔似神奇金剛裏邊嗰個史迪啊？啦，用徒弟叫做卡迪，師傅用棍出力咁打落去，打到支棍都攣埋。可想而知，你話幾大力嘅？頭先我哋提過奧馬丁雙腳係不良於行嘅，係因為自細就患咗小兒麻痹症。但係佢點解會成為神功嘅宗師呢？唔使心急啊！一陣間話你哋知，而家睇下卡達點先。的確係好神奇嘅，卡迪真係可以屠代嘅。老豆同仔都冇情講啊！麥西而家坐喺樹好似受刑咁。後邊仲有人出力咁頂住，老豆一啲都冇手下留情喎。不過佢唔係虐待兒童啊！嗱，就算你話我長氣，我都要講多聲噶啦。小朋友千祈唔好立亂學佢噃，因為佢係有名師指導，同埋用好長嘅時間嚟苦練，先至可以捱得住嘅啫。好嘢啊，麥吉！驅仔啊佢，幾乎褲都甩埋。師傅又試拎起把刀試下利唔利先，果然好利噃。哦，山嚟而家咧俾個師傅用刀斬落去佢嘅身嗰度。嗱，大家聚精會神，千祈唔好眨眼啊！一刀又一刀，係咁樣斬落去，山嚟一樣支持得住。本來嗰把刀咁利，一刀就會將人斬開兩碌嘅，但係山嚟嘅若無其事喎。咁證明佢係曾經學過馬來神功嘅。馬來神功可以話都係一種精神力量，受刀斬同埋受拳打或者棍打都係一樣，進行嘅時候係絕對唔可以驚嘅。唔信啊？好啦，我哋再請莫哈末出場，等佢證明俾你哋睇下。
學蛤蟆瞓喺地下嗰度，師傅用嗰把刀學晒老命咁斬佢個肚。大家都可以見到一條條紅色嘅刀痕，但係師傅就好似斬出癮咁啊！越斬就越興奮，越斬就越大力添。而家你哋相信係真功夫啦嘛？神功如果有翻咁上下道行嘅話，唔會咁容易俾任何人損害到佢嘅。嗱，亞丁嘅疤痕好明顯係俾武器打過，但係只係皮外傷嚟啫。呢啲就係神功嘅，為咗睇到一場學員嘅考試先嚟。呢一次嘅考驗亦都係用刀進行嘅，而照例亦都係試下把刀先。野拉老丁嘅手臂真係好似鐵一樣咁硬，斬完手臂仲唔夠啊，仲要繼續斬。瞓低之後又斬肚，又斬心口，睇見咗牙煙。把刀插喺地下，考試亦都完啦。咦，做咩咧？喂，係咪喺度跳緊馬來西亞舞啊？即係話搭錯咗條筋啊？喂，好似暈陀陀咁喎。佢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嘅啫？嗱，大家都知道學中國功夫係會有走火入魔呢件事，唔知道練馬來神功又會唔會有咁嘅情形出現呢？但係師傅對佢話：定啲嚟啊，我可以令到你清醒翻嘅。